崇拜開始，請聽宣召嘅經文。耶和華的名是應當稱頌的，從今時直到永遠，從日出之地到日落之處，耶和華的名是應當讚美的。讓我哋一齊禱告。親愛天父，我哋感謝你，因為你係嗰位創天造地嘅神，你掌管天氣。縱然呢幾日嘅天氣可能係人睇起上嚟唔係好好，但神啊，我哋又睇到你自己創造嘅奇妙，佢有美嘅令人欣賞嘅一面，亦都咧有令人懼怕嘅時候。呢個都反映神你自己創造嘅大能。仲有讓我哋都懂得點樣嚟到去讚美你，對你有更多嘅認識。仲有願意你喺以下敬拜嘅時間，你讓我哋唱出嘅詩歌能夠達到你嘅面前。我哋所讀嘅經亦都達到你嘅面前，讓我哋口唱心和嘅一齊嚟到頌讚你。你係嗰位我哋好當去頌讚嘅嗰位全能嘅神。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跟住咧係啟應經文，今次我哋嘅經文選讀咧係嚟自生命聖詩嘅第8篇，主題係基督再來。你們心裏不要憂愁，你們信神也當信我。在我父的家裏有許多住處，若是沒有，我早就已告訴你們了。我去原是為你們預備地方去。我若去為你們預備了地方，就必再來接你們到我那裏去。有一朵雲彩把他接去，便看不見他了。這離開你們被接升天的耶穌，你們見他怎樣往天上去，他還要怎樣來。因為主必親自從天降臨，有呼叫的聲音和天使長的聲音，又有神的號吹響。那在基督裏死了的人必先復活。以後我們這活着還存留的人，必和他們一同被提到雲裏，在空中與主相遇。這樣我們就要和主永遠同在。所以你們當用這些話彼此勸慰。這些話是真實可信的。看啊，我必快來，凡遵守這書上預言的，有福了。接住落嚟，我哋用詩歌去敬拜我哋嘅神。弟兄姊妹，早晨。早晨，早晨。而家咧出邊咧可能係掛住狂風暴雨啦，但係都無阻我哋咧喺網上一齊去敬拜我哋嘅神嘅。詩篇講到諸天述說神嘅榮耀，穹蒼傳揚他的作為。就讓我哋用呢一首詩歌去一同讚美我哋呢位公義、聖潔、滿有權柄嘅主。諸天說述神榮耀尊貴，造物奇妙，讓蒼生驚嘆，伸手賜下無窮盡恩惠，統管四方，權能越過天際。神我的主，榮耀寶座前，列國俯伏敬拜，至高的你，神我的主，誰又可媲美？頌讚公義、聖潔、權柄，都歸於你。諸天說述神榮耀尊貴，造物奇妙，讓蒼生驚嘆，伸手賜下無窮盡恩惠，統管四方，
權能越過天際。神我的主，榮耀寶座前，列國俯伏敬拜，至高的你，神我的主，誰又可比美？頌讚公義，聖潔，權柄都歸於你。你話語創建一切，看萬有，無從退位，盡力吶喊，大海呼應，眾唱哈利路亞。你話語創建一切，看萬有，無從退位，盡力吶喊，大海呼應，眾唱哈利路亞。神我的主，榮耀寶座前，列國俯伏敬拜，至高的你，神我的主，誰又可比美？頌讚公義，聖潔，權柄都歸於你。我哋一齊低頭禱告。神啊，多謝你寶貴嘅恩典，你賜下愛子耶穌基督嚟到世上，叫人得生命，而且得更豐盛。願我哋帶住感恩嘅心，將一切尊貴、榮耀同埋讚頌獻呈俾我哋嘅主。多謝你寶貴嘅恩典，阿門。上帝的恩典是何等寶貴，他賜下了光，賜下了寬恕，賜下了獨生的愛子。在你的愛中，我沒什麼的懼怕。那眼未見的，耳未聽的，心也未想到的，已經一一供應。神啊，你是配得那尊貴，大愛似海般深，恩典夠我所用。神啊，我是如此的寶貴，我願意用我這生榮耀你。哥林多前書2章9節講到，上帝為愛他的人所預備的，是眼睛未曾看見，耳朵未曾聽見，人心也未曾想到的。我哋一齊再唱多一次，去回應神所賜嘅恩典。上帝的恩典是何等寶貴，他賜下了光，賜下了寬恕，賜下了獨生的愛子。在你的愛中，我沒什麼的懼怕。那眼未見的，耳未聽的，心也未想到的，已經一一供應。神啊，你是配得那尊貴，大愛似海般深，恩典夠我所用。神啊，我是
此的寶貴，我願意用我這生榮耀你。神啊，你是配得那尊貴，大愛似海般深，恩典夠我所用。神啊，我是如此的寶貴，我願意用我這生榮耀你。神啊，你是配得那尊貴，大愛似海般深，恩典夠我所用。神啊，我是如此的寶貴，我願意用我這生榮耀你，我願意用我這生榮耀你。上帝，感謝你嘅恩典，為我哋預備呢一份永生嘅禮物。求聖靈時常都提醒住我哋，去打開我哋嘅心，將你嘅愛去傳揚出去。弟兄姊妹，讓我哋一齊用以下呢一首詩歌去立志，願意神使用我哋嘅生命為主作工。釋放我，去我言裏，能讓我再有力榮耀你。請改變我，謙卑我心，明白我有多麼需要你，心緊靠你。進你懷內，容讓我永貼緊隨着你。你為我釘身受死，抹去我的污穢。你是我神，是我王，我心欣慰。我為你張開我口，向世界高聲唱，竭力讚揚，願永存你大愛。請改變我，謙卑我心，明白我有多麼需要你，心緊靠你，進你懷內，容讓我永貼緊隨着你。你為我釘身受死，抹去我的污穢。你是我神，是我王，我心欣慰。我為你張開我口，向世界高聲唱，竭力讚揚，願永存你大愛。我為你舉起兩手，永遠高舉你，讚頌我神，頌我王，我心所愛。我為你傾出我心，撇棄世間貪愛，放下軟弱，願蜻蜓作活祭。你是我神，你是我王，到永遠，永頌我神，竭力讚揚，敬拜你。
接住落嚟，我哋藉住奉獻嚟到敬拜我哋嘅神。弟兄姊妹，如果奉獻嘅話咧，可以透過網上啦，係銀行嘅自動轉賬，又或者係轉數快嘅方式傳入喺銀幕上邊嘅嗰個熒光幕上邊嘅嗰個戶口號碼。咁但係當你轉咗帳或者入咗數嘅時候咧，請你都用 WhatsApp 去熒幕上邊嗰個嘅電話傳送俾財政部，同埋寫明你自己個名啦，同埋你奉獻咗幾多嘅金額，以便咧財政部去做一個記錄嘅。然後係聖道恩言嘅時間，我哋咧一齊去請大家咧聽我去讀一段嘅經文啦。今日所讀嘅經文係喺創世記嘅3章14到21節，請聽我讀出。耶和華神對蛇說：你既作了這事，就必受咒詛，比一切的牲畜野獸更甚。你必用肚子行走，終身吃土。我又要叫你和女人彼此為仇，你的後裔和女人的後裔也彼此為仇。女人的後裔要傷你的頭，你要傷她的腳跟。又對女人說：我必多多加增你懷胎的苦楚，你生產兒女必多受苦楚。你必戀慕你丈夫，你丈夫必管轄你。又對亞當說：你既聽從妻子的話，吃了我所吩咐你不可吃的那樹上的果子，地必為你的緣故受咒詛，你必終身勞苦，才能從地裏得吃的。地必給你長出荊棘和蒺藜來，你也要吃田間的菜蔬。你必汗流滿面才得糊口，直到你歸於土，因為你是從土而出的。你本是塵土，仍要歸於塵土。亞當給他妻子起名叫夏娃，因為她是眾生之母。耶和華神為亞當和他妻子用皮子作衣服，給他們穿。今日咧，我會同大家分享嘅信息咧，係喺公義中嘅慈愛。咁咧，之前我哋咧一路都即係去睇創世記嘅經文啦。咁咧，我就想問下大家一個嘅問題。唔知咧，大家有冇試過咁樣嘅經驗啊？就係我哋咧今日我哋會俾一個名佢咧，就係叫衝動嘅消費。就係咧，當你見到一啲你好中意嘅商品無論係衣物或者係一啲嘅日用品啦，你見到好靚喎，又好似咧都好價廉物美喎。咁你咧好快你就去買咗呢一啲嘅嘢啦。咁但係咧到你返屋企睇下嘅時候，原來你有好多好多呢一啲嘅嘢已經喺度噶啦，甚至乎咧可能有一啲係一模一樣嘅，你再買都可能有。咁咧今日咧就叫呢一種咧叫衝動嘅消費。又或者咧有啲嘅時候，我哋會做一啲咧，我哋事後諗翻都係唔知點解當時會做一個咁唔明智嘅決定嘅咧咁樣啊。當我哋去做衝動嘅消費啦，又或者咧做一啲唔係好明智嘅決定嘅時候，可能當時我哋真係冇考慮到嗰個後果咧係有幾嚴重，只係喺當時你好想擁有嗰一樣嘅嘢，又或者你喺當時咧就好想咧講呢一句嘅説話，做呢一件嘅事，所以你就會做咗一啲唔係咁明智嘅決定，或者係衝動嘅消費。但係當事情發生咗之後，其實我哋係要承擔後果嘅。當嗰個後果嚟到嘅時候，我哋點樣去面對呢？呢啲咧唔單單喺我哋生活嘅裏邊係會發生，同樣聖經創世記嘅裏邊亦都講到一件咁樣樣嘅事，就係我哋上一次講到咧喺創世記3章嘅1至6節嘅時候，講到咧亞當同埋夏娃佢哋咧因為蛇嘅引誘，佢哋咧食咗嗰個分別善惡樹上面嘅果子。而呢一個嘅果子係神曾經吩咐佢哋係唔可以食，係唯一唔可以食嘅一個嘅果子。佢哋就係違背咗神嘅命令，因此罪就進入咗世界，進入咗佢哋嘅心嘅裏邊。咁佢哋做咗呢一個錯誤嘅決定之後，做咗呢一個錯誤嘅行動之後，係要承擔後果嘅。因為咧，正如神最初去頒布呢一個命令、呢一個吩咐嘅時候，就已經講咗噶啦，就係話佢哋唔可以去食呢一個分別善惡樹上面嘅果子。
嗰個結果就係佢哋吃嘅日子咧必定死啊！咁今日咧我哋睇嘅經文咧就係創世記3章嘅下半章，我哋咧會睇下究竟佢哋做咗呢件錯嘅事情，會承擔一個乜嘢嘅後果咧？3章嘅7至到第19節咧，我哋可以睇到有3個嘅重點嘅。第一個就係頭先我所講啦，佢哋犯咗錯，佢哋要承擔嗰個罪嘅沉重嘅代價。然後雖然喺嗰個罪嘅代價嘅當中咧，佢哋係唔容易嘅，唔容易去面對嘅，佢哋必須要去面對嘅。咁但係神喺當中亦都有彰顯佢自己嘅恩典，就係神會主動去尋找人。然後第三，我哋就睇到神係點樣喺公義嘅當中有佢自己嘅恩典。好，咁我哋首先咧就睇下罪嘅沉重嘅代價啦。嗰個代價包括2方面嘅，就係人咧會經歷發現乜嘢叫做羞恥，然後就係一啲關係嘅破裂。冇錯嘅，當亞當同埋夏娃咧食咗嗰個分別善惡樹嘅果子嘅嗰一刻，佢哋咧即係好似魔鬼所講，你唔一定死。冇錯，佢哋唔係即刻死亡，佢哋仍然咧係有生命嘅，仍然係生存嘅。不過佢哋嘅屬靈嘅生命咧就死亡咗啦。經文呢度點樣講咧？就話當佢哋食完嗰個分別善惡樹嘅果子之後，佢哋義人嘅眼睛就明亮咗啦。當佢哋嘅眼睛明亮咗之後，佢哋係咪好有智慧咧？係咪好似魔鬼所講咁樣你哋就好似神一樣啦，能夠知道善惡咧？我哋好明顯嘅睇到咧，並唔係啊！佢哋第一件嘅事咧，就係佢哋覺得自己赤身露體啊！然後跟住佢哋就做一件嘅衫咧嚟到遮掩自己，所以其實佢哋有咗一個叫做羞恥感。而呢一樣嘢喺佢哋未曾犯罪之前，最未曾進入世界嘅時候，係冇呢一樣嘢嘅。因為咧喺創世記2章25節嗰度講到咧，神創造男創造女之後咧，有一句嘅經文，佢話啦：當時夫妻2人赤身露體，佢哋係並不羞恥嘅。啱啱同呢度3章呢度所講嘅咧係相反嘅。原來咧喺神嗰個原先創造嘅裏邊，人係冇隔閡嘅，人咧係能夠坦誠嘅相對，係唔會覺得羞恥嘅，因為佢係好坦蕩蕩。佢冇一個扭曲嘅價值觀。其實神創造人能夠去即係坦誠嘅相對咧，其實係代表緊一個最真實嘅對對方嘅一個信任，係一個嘅敞開嚟嘅。咁但係當佢哋嘅眼睛明亮咗，其實就係價值觀開始扭曲。佢哋就將原本神所創造嘅美好就變成咗去羞恥啦。咁所以眼睛明亮呢一個字咧，喺呢一段嘅經文裏邊，並唔係一個好嘅意思嚟嘅，唔係真係變咗有智慧，唔係更加嘅聰明，反為呢一個眼睛嘅明亮係表達緊一樣嘢，就係罪帶嚟嘅嗰種自我中心，同埋一個扭曲咗嘅分別善惡嘅能力。原本喺神嘅眼中係美好嘅嘢，但係扭曲咗之後，佢哋就看為羞恥，看為惡啦。所以呢個唔係一件好嘅事啊，係有一個扭曲咗嘅分別善惡嘅能力。然後我哋會睇到咧，佢哋眼睛明亮之後，有咗羞恥感之後，佢哋點樣咧？佢哋就攞呢一個無花果樹嘅葉咧，為自己做咗一件嘅衫啊，做咗條裙啊，去遮掩自己嘅赤身露體。呢一個嘅行動就係表示佢哋唔想再向對方嚟到完全嘅敞開，亦都表示佢哋對人係失去咗一種嘅信任。呢一個嘅裙咧，就好似一個嘅隔膜，將人同埋人之間嘅一個最真誠嘅信任隔開咗啦。所以眼睛明亮喺呢度其實係一件唔好嘅事情。原先神創造男創造女，神係賜福俾佢哋，係賜福俾佢哋嘅婚姻。呢一段第一段嘅婚姻咧，神嘅賜福就係話你哋2人要成為一體。但係而家卻係佢哋彼此之間有咗阻隔，佢哋唔能夠好真誠嘅相對。咁但係我哋感恩嘅，神有佢嘅恩典啊！今日咧，雖然我哋夫婦之間亦都唔能夠完全有嗰種嘅即係坦誠啦，毫無阻隔，但係我哋去靠住神嘅恩典嘅時候，我哋都可以去重新建立嗰種嘅信任，能夠恢復翻原初神所創造呢一個婚姻嗰種嘅坦誠，嗰種2人成為一體絕對嘅信任嘅。好
好啦，佢哋咧用呢一個無花果樹嚟到遮掩身體，唔單單咧表達佢哋唔想向對方完全嘅敞開，製造一啲嘅阻隔。其實咧亦都反映咗咧，其實佢哋係好想去用一啲嘅無花果樹咧嚟到去掩飾嗰個嘅罪惡嘅。佢掩飾嗰個罪惡咧，跟住佢會點樣做咧？就係去推卸責任啦。當人同埋人嘅關係破裂嘅時候，第一件事佢就係話唔關我事嚇。咁啊，當神咧去問佢點解你會知道自己係赤身露體嘅時候咧，佢就話：哦，其實係你賜俾我嘅嗰個女人你俾我嗰個女人佢將嗰棵樹上面嘅果子俾我食，我食咗之後咧就變成咁樣樣啦。咁所以佢其實就係講緊唔關我嘅事。佢咧將自己嘅責任推咗喺人哋嘅身上，使到咧本來一段夫婦嘅關係，神好賜福嘅一段嘅關係咧，成為咗一個戰場。你死就好過我死啦，所以就將個責任就推咗喺佢嘅妻子嘅身上。因為罪已經破壞咗佢同妻子嘅關係，而且咧唔單單咧佢將責任推俾佢嘅妻子夏娃，而且咧最終佢仲將嗰個責任咧推埋俾神。佢話呢一個女人咧，呢一個女人係一個咩女人啊？就係你俾我嘅嗰個女人，所以佢將個責任咧推埋喺神嘅身上。去到一個嘅地步咧，罪令到人變成咁樣樣破壞晒神同埋人之間嗰個關係。除咗人咧會將個責任推俾神咧，我哋睇到人同埋神嘅關係點樣破裂咧？就係人開始去躲避神。原本神同埋人嘅關係咧喺伊甸園嘅裏邊係毫無阻隔。人咧每一日都可以見到神同神去溝通。但係第8節呢度，當始祖犯咗罪之後，佢哋嘅關係變成點咧？第8節話：天起了涼風，耶和華神喺園裏邊去行走。跟住那人即係亞當同埋佢嘅妻子聽到神嘅聲音，佢哋就藏喺園裏邊嘅樹木當中，躲避耶和華神嘅面啊！點解佢哋要躲避呢？原本好坦蕩蕩嘅喎，見到神係好開心嘅喎，但係因為佢哋知道違背咗神嘅命令，其實佢心裏邊係產生咗一種嘅內疚。其實佢知道自己錯嘅，雖然佢推卸責任，但係其實推卸責任都係一種嘅掩飾。佢知道自己係錯嘅，所以佢內疚佢冇聽到神嘅説話，違背咗神嘅説話，所以佢唔敢面對神。而且喺第10節咧，佢話：我好害怕，即係我見到神，我好害怕，因為我赤身露體，我就藏啦。佢嘅害怕咧，佢唔係話因為我唔聽你嘅説話。佢咧話：我嘅害怕係因為我發現咗我赤身露體，所以佢始終咧都唔肯去面對自己做錯事啊。係啦，就去躲避神啦。有時咧，我哋今日人都係咁樣樣嘅嚇。我哋咧都係會推卸責任啊。我哋咧唔想去承擔嗰個嘅責任，而且甚至乎咧有啲嘅時候，我哋會用神俾我哋嘅一啲嘅嘢咧嚟到去換取一啲其實更加差嘅嘢。曾經有一個人啦，佢喺工作嘅裏邊有一個嘅供應商就同佢講啦：如果咧你只要喺你嘅嗰個報告嘅裏邊改少少字眼啫，咁咧我哋就可以俾一啲嘅回傭你，你咧就等於可以賺到一個頭等艙嘅機票㗎啦。咁咧呢一個人咧，佢就聽咗之後，佢真係做咗呢一件嘅事，佢真係喺嗰個報告上邊去更改咗嚇，唔係一個如實嘅報告。跟住結果係佢冇錯，真係收到回傭係真係有一個咁樣嘅好大嘅一個嘅金額，真係可以買到頭等艙嘅機票。但係嗰個事實係點樣呢？並冇換嚟佢嗰種嘅好開心、好快活，我終於可以坐一個好靚嘅豪華艙啦。反為其實佢係成日咧都好焦慮、好擔心，係幾時會俾人發現呢一件嘅事呢？所以其實佢係用緊神所俾佢嘅嗰個平安喜樂同埋安眠，去同魔鬼交換咗一個隨時會爆炸嘅炸彈。呢個就係當我哋去違背神嘅命令，唔遵行神嗰個旨意嘅時候，我哋就破壞咗同神嘅關係，我哋就唔能夠有嗰種平安同埋嗰種嘅喜樂。人呢，佢想去逃避神嘅時候，佢就匿咗喺嗰個園當中嘅嗰個嘅樹木後邊啦。今日會唔會其實我哋有啲嘅時候，我哋都知道自己係做咗一啲神唔喜悅嘅事，我哋都驚，我哋都唔敢去面對神，
我哋都揾一啲嘅嘢嚟到遮掩我哋嘅自己呢？會唔會我哋都匿喺某一啲嘅樹槽後邊呢？可能我哋覺得好焦慮不安嘅時候，我哋就會藉住上網嚟到去令到自己咧暫時逃避嗰種嘅不安、嗰種嘅焦慮。又或者有啲嘅時候，我哋做錯咗某啲嘅決定，我哋咧就盡量用各種嘅謊言嚟到去掩飾呢一樣嘅嘢。又或者我哋喺人際關係上邊，我哋可能傷害咗其他嘅人，但我哋死唔肯去認錯，我哋就去逃避，可能唔去再見呢一個嘅人。呢啲就係等於我哋現代版嘅嗰個嘅樹叢。希望咧，我哋都發現咗原來我自己係匿埋緊嘅時候，我哋都正面嘅去面對。然後第三，唔單止人同人之間嘅關係破裂，人同神嘅關係破裂，而且第三方面，人同自己嘅關係亦都破裂咗。呢個反映喺咩上邊呢？就係死都唔肯認錯啦。首先就係亞當，我哋頭先都有讀過啦。當神問佢嘅時候，佢將個責任推咗俾佢嘅妻子啦，亦都推咗俾神。然後當神咧再去問女人，即係夏娃嘅時候，夏娃將嗰個責任推咗喺蛇嗰度。每一個人佢都將自己嘅責任推咗喺其他人或者係即係動物嘅身上邊。點解呢？點解人要推卸責任啊？逃避懲罰，逃避責備。其實我諗更加深嘅層次就係，其實人係唔敢面對嗰個咁真實、咁醜陋嘅自己啊！有時咧，可能犯咗某一啲嘅錯咧，錯到個地步，你唔敢去面對。我點解會講出一啲咁嘅説話嚟到去傷害人或者去鬧人嘅咧？係啊，當你怒火中燒嘅時候咧，可能真係衝口而出，講咗一啲咧非常之差嘅説話，你唔想去面對，咁會點咧？有啲人咧就會話佢衰咯，佢抵鬧咯，所以我先鬧佢啫嘛。其實係唔敢面對自己。又有時咧，可能做咗啲好錯嘅事，你唔肯去承認，你唔敢去面對。點解我會做出啲咁差嘅事嘅時候，我哋又會去揾各樣嘅藉口俾自己。其實係嗰啲嘢擺得唔好啫，所以我就整爛咗啦。又或者咁，我哋咧揾好多好多嘅藉口，因為我哋唔敢去面對原來真實嘅我真係咁差嘅。所以呢一個就係人同自己嗰個嘅關係去破裂啦，連自己都唔敢面對自己啊！今日我哋會唔會呢？其實我哋都會喎。當我哋咧做錯嘢嘅時候，我哋都唔想去認錯咧，我哋都有好多嘅藉口嘅喎。譬如可能喺職場上邊做咗一啲你知道其實唔應該做嘅嘢。咁曾經有個弟兄咧，佢就話：我哋嗰個辦公室裏邊咧，大家咧都會成日咧會夾錢去買呢一個六合彩嘅。咁咧佢哋就話：冇嘅，即係買個希望，大家玩下啫。呢啲團體活動嚟嘅，你唔係唔參與係嘛？咁樣。咁跟住咧，弟兄就係咯，呢個都係遊戲規則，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嚇。呢個咧都係我哋好常用嘅一個嘅藉口啊。咁然後咧就係當即係出咗問題啦，要揾人去問責嘅時候，我哋就會去將嗰個責任咧推俾其他人。冇阿頭叫我做嘅，唔係嗰個新人啊嘛，佢錯。我哋唔肯去認錯，唔肯去面對自己，都會有做錯嘅時候啊。所以人唔能夠接受自己，呢個就係人同人自己之間嗰個關係嘅破裂啦。咁咧，我哋睇到啦，其實罪真係有一個好沉重嘅後果嘅。當魔鬼去引誘人去犯罪嘅時候，佢會話俾你聽，第一幕係好美好嘅，你嘅眼睛係明亮嘅，你會能夠分別善惡。但係佢唔會話俾你聽，第二幕就係你係要承擔犯錯嘅後果，嗰個後果係好嚴重。咁當人去違背神嘅命令嘅時候，神咧就要按住佢嘅公義嘅原則，俾人有刑罰。但喺刑罰之先，我哋都睇到其實神佢都有佢嘅恩典，佢嘅慈愛，就係神佢會主動去呼喚人，期望咧人能夠有一個正面嘅回應，以至到神就唔需要去俾出嗰個刑罰啦。我哋睇一睇神點樣嚟到去呼喚呢？透過3個嘅提問。
神咧對亞當夏娃嘅提問，其實係俾佢哋有一個認錯嘅機會。其實佢問嗰啲嘅問題，神點會唔知道答案呢？係嘛？其實唔需要問嘅。但係當神咁樣去問佢哋兩個嘅時候，其實係俾佢哋有一個機會咧去認錯。神咧希望佢哋正視嗰個問題，唔好去逃避，去面對嗰個真實嘅自己啊。然後神就會俾佢嘅恩典去幫助人。但係好可惜咧，人並冇去面對嚇。好啦，嗰3個問題分別就係你喺邊度？呢個係問亞當嘅。然後就係邊個話俾你聽，你係赤身露體嘅咧？然後第3個嘅問題就係問嗰個嘅女人，你做嘅係乜嘢事咧？咁我哋分別睇下呢3個嘅問題。當神問亞當你喺邊度嘅時候，其實神知唔知佢喺邊度咧？一定知道。成個嘅伊甸園，神冇一個嘅地方係睇唔到嘅，佢係冇可能隱藏得到嘅。神主動去呼喚佢，係希望佢出嚟，主動嘅去認錯。神啊，我違背咗你嘅命令，我食咗嗰棵樹嘅果子。但係好可惜，人冇咁樣去做。所以神問呢一個問題，你喺邊一度？唔係問緊嗰個地點佢喺邊一度，而係問緊點解你要逃避呢？點解你要逃避你嘅責任呢？然後第2個嘅問題，佢就話邊個話俾你聽你赤身露體嘅呢？唔通你食咗我叫你唔好食嘅嗰個樹上邊嘅果子？咁就更進一步啦，就係引導佢答係啊，我錯啦，我食咗你叫我唔應該食嘅嗰個果子啊！但係好可惜，亞當唔係咁樣去回答啊。神問呢一個嘅問題，其實佢知道佢一定係食咗噶啦。佢係想佢自己去諗下，點解佢要去食呢一啲嘅果子咧？係咪因為佢肚餓咧？唔係啦，係咪？園裏邊好多嘅果子，佢隨便都可以食。佢係想佢去諗嗰個原因。其實嗰個原因就係亞當佢要明知故犯啊。其實今日我哋都係嘅，有好多嘅時候，我哋去睇一啲嘅問題，我哋係咪真係唔知嗰個原因呢？其實唔係嘅，我哋生命裏邊有問題，我哋話其實我好軟弱嘅，我成日咧都會犯呢啲嘅錯嘅，又或者咧我成日都控制唔到我自己嘅脾氣嘅，我都唔知點解，總之脾氣一嚟咧我就會咁噶啦，我就會鬧人噶啦，係咪真係唔知呢？我哋係咪真係唔知自己點解成日都會犯同樣嘅錯？又或者點解我成日一有脾氣嘅時候，一想發怒嘅時候，我就唔能夠控制自己呢？其實我哋唔係唔知嘅，嗰個原因唔係在於嗰個環境，唔係因為嗰個人抵鬧，所以你要鬧佢唔係因為咧有好多嘅誘惑，所以我會被誘惑。真正嘅根源嗰個問題係人嘅內心，就係人嘅內心冇一個願意去順服神嘅心，所以佢會明知故犯。然後第3個嘅問題就係問女人嘅，問夏娃，究竟你做咗啲乜嘢嘢咧？咁樣咁當然神都知道啦，就係佢接受咗誘惑去食咗嗰個果子，佢係第一個去食呢一個嘅果子嘅嗰個人。神係俾機會佢去正視嗰個問題，就係因為自己咧覺得呢個果子咧悅人眼目又好作食物，所以我就做咗呢一個行動。但係女人亦都同樣，佢係逃避嗰個問題，佢唔肯去面對。咁可能即係我哋有時都會係咁樣樣啦，係嘛？今日我哋好多啊，因為咧我哋唔係即係好似以前佢哋咁樣樣，冇一個前車可鑑，係咪？今日咧其實我哋係有前車可鑑嘅喎，係嘛？但係咧我哋依然咧都係咁樣去迴避神嘅，唔肯咧去承擔嗰個嘅責任嘅喎。咁當日佢哋唔肯去直接承認自己嘅問題嘅時候，神就冇辦法啦，俾咗機會佢哋都去逃避嘅時候，神就要去宣佈人要承擔翻嗰個犯罪嘅後果啦。嗰個犯罪嘅後果咧，就係神嘅俾佢哋嘅祝福，原本係一啲嘅祝福，就變成一件嘅苦事或者係一件嘅苦差啦。嗰個嘅刑罰咧就係記載喺經文嘅14節至到咧係第19節嘅嚇。
咁呢度係咁樣講嘅，神咧就同蛇講啦，因為你做咗呢一件事，所以你就要用個肚嚟到行走，終生吃土。你又要同女人嘅後裔咧彼此為仇。然後又對女人講，我要多多咧加增你懷胎嘅苦楚啊！咁然後咧對男人咧就係你要終身勞苦，然之後先至能夠從嗰個嘅地嗰度去得到可以食嘅嘢嚇，得到收成可以去食。我哋睇到咧神嘅呢一個嘅刑罰咧，包括即係無論係佢嘅生產也好啦，工作也好啦嚇，原本都係神嘅一個祝福，卻係咧變成一件嘅苦事。然後我哋又留意下咧，其實神嘅呢一個嘅宣判咧，都有一啲嘅特別嘅地方嘅喎。三個嘅宣判咧，同之前神嘅3個嘅提問嘅次序啱啱係相反咗嘅。咁首先咧嗰個提問先係問亞當係咪？然後問夏娃，然後跟住就問蛇嘅。咁但係宣判嘅嗰個嘅刑罰咧就係調翻轉嘅。首先就係蛇，跟住就係夏娃，然後就係亞當嘅。咁首先問嘅係即係亞當啦，但係最後刑罰嘅就係亞當嚇。點解會係咁樣樣咧？其實呢一個嘅次序係要強調亞當係要承擔一個最大嘅責任，佢係要負責嘅。咁咧可能有時咧有啲弟兄都話：喂，其實好無辜嘅喎，亞當佢都唔係佢去食嗰個果子，又唔係佢即係俾蛇去誘惑到，佢係因為夏娃啫嘛，係咪？其實最大嘅責任一係條蛇，一係夏娃啦，冇理由係亞當嘅喎，係嘛？咁但係係咪咧？其實唔係嘅，佢係責無旁貸嘅，因為首先神俾出嘅呢一個吩咐，唔可以食嗰個樹上面嘅果子，係俾邊個嘅咧？其實係直接同亞當講嘅，佢應該係最清楚嘅嗰一個。咁就算夏娃真係啦，佢食咗啦，然後攞嗰個果子嚟俾佢食，佢好清楚噶嘛。咁但係佢都照食喎，佢咧冇話俾夏娃聽你做錯咗喎。咁所以佢有冇責任咧？其實佢係有責任嘅。所以點解神嗰個宣判嗰個次序係咁樣樣咧？係表示亞當其實係要負一個最大嘅責任。仲有就係我哋再睇咧，神頭先嗰個嘅宣判咧，我哋發覺喺嗰個內容上邊咧，其實都幾相似嘅喎。首先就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啦，神咧會將嗰個原本係一件嘅祝福嚟嘅，就變成咗一件嘅苦事。譬如神咧要去祝福女人係嘛，人咧要生養眾多，遍滿全地。但係結果咧，女人受嗰個嘅刑罰係乜嘢咧？神冇直接咒咗佢嘅，但係咧就要加增佢嗰個生產嘅苦楚嚇。咁蛇就係要用肚子行走啦，終身嘅吃土啦。神冇直接去咒咗女人嘅，但係就係要增加佢嗰個嘅生育嘅痛苦。神咧亦都冇去咒咗亞當嘅喎嚇。但係咧就要佢好勞苦嘅耕種先至能夠有收成。原本唔係噶嘛，係嘛？原本咧即係經文裏邊講就係話會按時候結果子嘅，人係可以唔使勞苦嘅嚇。咁但係因為人嘅罪令到咧地受咗咒詛，所以就會生出好多嘅蒺藜荊棘，以至到咧人係要好勞苦耕種先至有所收成。神對男人嘅嗰個嘅審判咧，其實都係真係幾睇重佢嗰個嘅核心嗰個價值咧嚟到去判斷嘅。今日咧男士咧好多時候好重要嘅係咩咧？最重要嘅可能係佢嘅工作，係嘛？好多嘅男士咧，如果你要去退休咧，佢就好似即係冇咗一個人生嘅意義一樣。所以工作對於男士嚟講係一件好即係重要嘅一件事，喺佢生命裏邊咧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嚟嘅。咁但係現實嘅當中，而家嘅工作我哋喺職場嘅當中嘅工作咧，容唔容易啊？唔容易啊！其實無論男女都係嘅，工作都係唔容易。但係原本工作係一個祝福嚟嘅喎，係咪？係人係可以去享受嗰種嘅滿足感同埋自我實現嘅成就感。但係就因為罪進入咗呢個世界，所以變咗質啦。我哋咧有時喺工作嘅當中咧，都可能都有好多嘅荊棘嘅蒺藜嘅喎。咁佢嗰個形式係乜嘢咧？可能就係你喺好忙碌嘅工作，或者係一啲嘅即係好有人際關係衝突嘅環境嘅裏邊咧。人係會有嗰種嘅焦慮感、不安感嘅，呢啲就正正咧係我哋
好似咧昔日亞當佢嘅耕地嘅時候所要面對嘅荊棘同埋蒺藜一樣啊。所以神嗰個嘅刑罰咧，並冇叫佢哋即刻死，而係將嗰個祝福變成一件嘅苦事，增加佢哋嘅難度啊。除咗咧係嗰個增加嗰個難度之外咧，亦都令到佢哋彼此之間嘅關係咧變成一個衝突嘅關係，而且咧係一個持續嘅衝突嘅關係。因為咧，當喺宣佈到蛇同埋女人嗰個關係嘅時候，佢就講到咧，佢話女人嘅後裔要傷蛇嘅頭，而蛇咧又要傷女人嘅腳跟。喺呢度講緊咧，佢哋係要一路嘅持續落去彼此嘅去衝突嘅。而男人同埋女人嘅夫妻嘅之間係點樣咧？女人咧要戀慕佢嘅丈夫嚇，佢嘅丈夫咧即係要轄制佢。咁啊原本唔係咁樣樣嘅，原本係大家係一個即係幫助嚟嘅，係一個平等嘅關係。但係咧演變成咁樣樣一個衝突嘅關係。然後工作人同埋耕地咧，亦都係一樣，都係一個持續嘅一個衝突嘅關係。所以神嘅呢一個嘅刑罰，就因着人唔肯去認錯咧，而就臨到人嘅身上，而且係要持續不斷地嚟到發生。不過，即使喺神嘅刑罰當中咧，其實我哋睇到神都係好有恩典嘅。喺佢嘅公義嘅裏邊，神係有恩典嘅。其實喺即係頭先講到啦嚇，神去宣判對蛇嗰個嘅刑罰嘅時候，講到女人嘅後裔要傷蛇嘅頭，其實喺嗰度就已經講緊一個嘅救恩啊，就係講到耶穌基督就係一個女人嘅後裔，將來佢係要擊打魔鬼嘅。嗰度已經係預告咗有一個嘅救恩。然後更加清晰嘅就係喺經文嘅3章21節呢度講，耶和華神為亞當同埋佢嘅妻子用皮子嚟到做衣服俾佢哋去穿。佢哋原本自己用一啲嘅樹葉嚟做一個嘅遮蓋，做一個嘅保護。但係神睇到佢哋呢一個嘅遮蓋咧，其實係發揮唔到啲咩作用嘅嚇，係好容易破碎嘅。神就用咗皮子嚟到做衣服俾佢哋去穿。我哋睇到神嘅恩典真係好大嚇。人原本係唔需要呢啲嘅嘢，係因為人嘅犯錯而要做一啲嘅衣服嚟到去遮蓋，但係神都願意為佢哋嚟到去做，而且做一個更加好。而且當講到咧要去做一件嘅皮衣嘅時候，就代表咩咧？就係要殺死一隻無辜嘅動物，要流血，要犧牲，然後先至可以攞到佢塊皮嚟到做衣服。其實呢一個嘅行動都係預表咗耶穌基督為我哋所成就嘅救恩。耶穌基督就好似嗰個無辜犧牲嘅動物一樣，佢為我哋犧牲喺十字架上邊。嗰個動物做嘅皮衣就係耶穌基督嘅寶血，就遮蓋咗我哋嘅罪。所以你會睇到係啊，神佢係一個公義嘅神，所以佢唔可以話你犯咗錯就當你冇事啦。神一樣係要按翻你所做嘅錯事，你要去承擔嗰個刑罰嗰個後果。但係喺當中，神係已經預備咗一個嘅恩典，就係嗰個嘅救恩，就係嗰一件嘅皮衣啦。所以我哋今日或許我哋都會有時候咧，我哋都會犯錯，我哋都會有犯罪。但係今日神所成就嘅嗰個救恩，嗰個赦罪嘅恩典，嗰個皮衣，我哋今日仍然都可以去穿上。只要我哋翻返去神嘅面前，去求神去赦免我哋，我哋就能夠去經歷嗰種赦罪嘅平安，再一次能夠恢復同神嘅關係，亦都咧恢復人同埋人之間嘅關係，仲有就係人同自己之間嘅關係。所以我哋睇到神喺公義當中係有佢嘅慈愛嘅，佢喺宣佈管教嘅同時，其實佢就已經為人預備咗一件救贖嘅皮衣啦。所以神係嗰一位又公義又慈愛嗰位嘅神，我哋真係咧要去感謝我哋嘅神，要去經歷，要去領受佢呢一份嘅恩典啊！咁我哋都有一個一齊嘅祈禱啊！親愛嘅天父，我哋喺今日嘅經文當中，我哋睇到神你自己係一位公義嘅神，所以當我哋嘅始祖亞當同埋夏娃，
佢哋真係違背你嘅命令，去犯咗錯，佢哋係要承擔嗰個罪嘅後果嘅。但係我哋睇到神，你喺宣判之先，其實你係俾佢哋有好多嘅機會，自己去主動嘅去認錯，主動咧去承擔責任。好可惜，昔日嘅始祖佢哋冇去真係去爭取呢一個嘅機會，佢哋去逃避，佢哋去推卸責任。所以神你去真係要俾出嗰個刑罰。但我哋又睇到神你喺刑罰當中都有你自己嘅愛，有你嘅恩典。你早就已經為人去預備咗一件救贖嘅皮衣啊！你預備咗耶穌基督成為我哋嘅救贖，赦免我哋嘅罪，遮蓋我哋嘅羞愧。主啊，我哋感謝你，今日我哋已經得到呢一個咁大嘅救恩啊！縱然我哋有時依然都會犯錯，但係讓我哋再一次嚟到你嘅面前，去誠實地去面對自己，去認罪，去悔改，我哋同樣都可以再一次經歷赦罪嘅嗰份平安。主啊，求你就幫助我哋，引導我哋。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跟住我哋都有一個少少嘅默想嘅時間啦。咁咧有2題嘅默想嘅問題，大家咧都可以用短短嘅時間嚟到思想一下。我哋講到咧頭先下係有荊棘，有蒺藜，其實我哋喺職場嘅上邊都可能會有嘅。我哋點樣去面對呢？我哋咧有冇靠住神俾我哋嘅恩典去面對呢？又或者而家喺我哋嘅生命當中，會唔會都有一啲破裂咗嘅關係，我哋需要去修復嘅呢？神都會幫助我哋都可以安靜嘅嚟到去默想一下。我哋都讀一讀今日嘅金句。今日嘅金句係出自詩篇116篇第5節，我哋都一齊讀2次。耶和華有恩惠有公義，我們的神以憐憫為懷。詩篇116篇5節。耶和華有恩惠有公義，我們的神以憐憫為懷。詩篇116篇5節。跟住落嚟咧係祝福差遣。咁我哋都有一啲嘅家事分享下，我哋可以睇一睇熒幕。原定今日咧係有職青嘅團契，我哋咧會係網上啦，我哋會係用 Zoom 去進行嘅。請各位團友咧都留意群組嘅消息。詩歌班嘅練習咧會喺嚟緊嘅星期六下晝6點鐘，請詩班員留意準時出席。暑期活動阿灣拿嘅暑期活動咧喺8月2號，即係下星期就開始啦。咁咧請大家留意翻，我哋係有5個星期。咁第一個星期咧係一個暑期聖經班嘅補課啦，因為暑期聖經班嘅期間咧有一日係紅雨就取消咗。咁喺第一個禮拜我哋會補翻嘅。咁然後第二個禮拜咧我哋會有烹飪啦。第3個星期會有一啲嘅球類。第4星期咧係一啲科學小手工。咁最後一個星期就係 Awana Store。咁請各位家長咧，如果你未曾報名嘅咧，請盡快喺群組嘅當中咧去報名啦。好，跟住咧係一個即係關於天氣嘅安排啊，即係教會嘅聚會咧因為咧呢段嘅時間啦，暑假期間都可能咧有好多嘅惡劣嘅天氣嚇。咁嗰個指引咧，我哋都發放咗，即係經中基嘅群組咧發放咗嘅。咁就係都跟天文台嘅指示啦，就喺聚會開始之前嘅2小時，如果咧係8號風球，即係或者8號以上啦嚇，又或者係黑雨咧，我哋嘅聚會就會停止㗎啦。咁但係請特別留意嘅咧，就係Awana嘅聚會嚇，兒童嘅聚會咧就會係喺聚會之前2小時，如果係有3號風球嘅警報啦，或者係紅雨嘅警號嘅時候，我哋嘅聚會咧就會取消㗎啦。請家長都留意翻。好，我哋8月8號星期六咧係會有見證音樂佈道會嘅，個時間咧係喺下晝5點半到7點鐘啦。主題係陪着我走啊！當日咧係蘇牧師咧會為我哋證道啦，而當日亦都有3位嘅年青人咧會分享佢哋嘅見證啦嚇。咁咧我哋今次嘅聚會咧，我哋係希望對象係年青人，不過咁如果咧你有啲嘅親友咧都好想嚟參加，我哋都歡迎嘅。咁喺即係聚會之後咧，我哋係會
會有聚餐嘅。咁請大家都為聚會去禱告啦，亦都努力咧去邀請新朋友嚟到參加嚇。好，關於見證報道會當日嘅泊車嘅安排，請大家留意啦。大家咧係可以泊喺旅港開平中學嘅停車場嘅，我哋借用咗嗰個時間咧係下晝4點半到晚上嘅9點鐘，又或者你泊翻嚟中基都可以嘅，但係咧就唔好泊喺學校嘅嗰個車道嗰度啦。因為咧另外咧就當你泊喺停車場裏邊嘅時候咧，都請留意啊，因為咧而家學校嘅停車場係進行緊一個油漆嘅工程，不過學校咧係會借出一啲嘅車冚俾弟兄姊妹使用嘅，所以大家都可以放心去嗰邊去泊車啦。不過用完之後就請擺翻好啦。好，牧愛會嘅囚友崇拜咧係會喺9月13號嘅晏晝2點到4點。我哋今次咧係會去赤柱監獄有呢個囚友嘅崇拜。咁而呢個監獄咧係男性嘅成年長期嘅在囚人士啦，長刑期嘅在囚人士。咁我哋呢個崇拜咧參與嘅人數名額最多係即係8個啦。咁而其中咧最多4位姊妹嘅。咁如果大家想參加咧，請喺8月2號之前就報名啦。好，咁跟住咧，我哋都係有一個牧者代禱嘅時間，咁都想請大家喺屋企嘅裏邊咧，都可以為到我哋一啲即係身體有軟弱嘅肢體去禱告啦。咁包括咧欣琳姊妹啦我哋上次都講到佢會做一個嘅手術，咁佢個手術已經順利完成咗啦。咁而家係即係做緊一啲嘅復康啦，咁遲啲都可以出院，都為佢嘅康復禱告啦。另外咧就係Connie 姊妹啦，我哋上星期講到佢係即係吞藥丸呼吸困難，咁後嚟咧入咗醫院之後咧，其實原來佢係肺炎同埋肺積水咁都即係為佢去禱告啦。好，咁我哋都請一齊，我哋有禱告嘅時間。親愛天父，我哋都感恩嘅，我哋仍然咧能夠有生命氣息去敬拜你。雖然可能地點係唔同咗，但係我哋依然能夠去敬拜。神，我哋喺度，我哋唔忘記我哋有一啲嘅肢體，佢哋都係喺身體嘅上邊有軟弱。我哋紀念到 Connie 姊妹，我哋知道佢而家咧都仍然喺醫院嘅當中去接受治療。我哋希望嗰啲嘅抗生素咧能夠真係幫助佢嗰個肺炎咧能夠快啲嘅去即係去康復，讓到佢咧嗰個肺嘅積水亦都能夠早日嘅清除。求主你去幫助Connie 姊妹，賜俾佢真係有一個平安嘅心。我哋亦都紀念到欣琳姊妹啦，佢順利完成手術，我哋好感謝你。求你都繼續保守佢嗰個復康嘅過程，都係順利嘅，好快咧就可以行動嘅治癒。我哋都繼續紀念到，可能都有其他弟兄姊妹，佢哋都喺病患嘅當中，主啊，你都知道。亦都有弟兄姊妹，佢哋喺心靈嘅軟弱嘅當中，主啊，求你自己都臨到佢，去安慰佢哋，讓到佢哋嘅心靈咧能夠再一次嘅去健壯。神，我哋亦都為到咧教會喺嚟緊8月咧都有好多咧傳福音服侍嘅機會，我哋感恩啊！我哋為到我哋嚟緊Awana啦，都有5個星期嘅活動啊！希望咧藉住呢個活動，我哋能夠接觸到小朋友，讓到咧佢哋都能夠去認識神你自己。亦都咧將來都會繼續去參加Awana嘅一啲嘅活動啦，同埋Awana嘅聖經班。我哋亦都咧為到嚟緊8月8號嘅見證報道會咧，就交俾你啊！求主你自己咧去真係幫助啦！要負責講道嘅蘇牧師仲有咧分享見證嘅3位弟兄姊妹，仲有當日嘅敬拜隊啊！主你幫助我哋喺呢一段預備嘅期間，你俾佢哋咧都做最好嘅準備亦都真係相信咧到當日神你都會使用佢哋呢啲嘅詩歌啦、見證啦，同埋佢哋嘅證道。仲有更加重要嘅係求主你都俾弟兄姊妹咧去積極邀請身邊未信嘅親友，特別係一啲嘅年青人嚟到參與呢一個嘅聚會，讓到佢哋真係能夠認識你。求主你都保守帶領聚會嘅準備啦，同埋當日嘅各項嘅事情都係能夠順利嘅。主喺度都紀念到遲啲都有囚友嘅崇拜啦，求主你都去繼續嘅去使用。仲我哋多謝你俾我哋咧能夠有敬拜啦，有彼此代禱嘅機會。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我哋一齊唱讚美詩。三位一體。
主禱文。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請大家憑信心領受祝福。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願天父上帝嘅慈愛，又願聖靈嘅感動同埋溝通，常與你哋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阿門。靜默禱，我哋崇拜結束。崇拜結束。